情唔同咗咯，反而上年就諗住，哇跑快啲，快啲，第一個完咗佢，今年就慢慢行咯，超。個女都行快過我啊，係啊，同埋即係好多回憶翻嚟咯，係咯，即係好青春啦，見到大家都係咯。年呢係我哋復辦嘅，停咗幾年復辦，所以咧大家好擔心啊，究竟會有啲咩安排呢？我仲記得呢嗰幾日之後行完嘅星期日啊，就已經落大雨，所以天氣都係唔係好穩定。咁啊，今年呢就叫做再辦啦。咁再辦嘅時候呢，又好唔同喎，因為琴日同前日都落雨，咁大家亦都有擔心，究竟今日如果落雨點呢？咁你今日呢，而個體驗呢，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就係今日清涼好多。所以行得好舒服㗎，我諗大家都會覺得行得舒服咗，多咗出咗陣汗，跟住又乾翻啦，可以繼續行。所以今日非常好嘅天氣，冇得頂。